喺馬來西亞嘅喜樂之家，每日叫醒呢間孤兒院嘅，除咗鬧鐘聲，仲有30幾個細路同埋青年人嘅腳步聲。不過第一次見佢哋嗰陣，佢哋個個都耷低頭，眼神入邊收埋咗好多故事，但係冇人敢講出嚟。負責人同我哋講，佢哋最需要嘅唔係玩具，唔係零食，而係抬起頭嘅自信。就係咁，我哋7個香港嘅義工帶住繪本嘅教材，用咗3日時間，同佢哋一齊創作咗20幾個獨一無二嘅故事。最後一日，我哋邀請咗佢哋所有嘅人，帶住自己新鮮滾熱辣、珍而重之嘅嗰本繪本嚟到台上面，同所有義工同埋同學分享。一開始，佢哋個個都你推我讓，哎呀，阿豪你上去啦，哎呀唔好啊，琪琪你去啦。其中有一個男仔雙手都震到連咪都揸唔穩，但係台下嘅拍掌聲竟然比佢想象中仲要大聲。最後佢哋9成人都敢拎住自己嘅繪本企上台分享。臨走嗰日，班學生偷偷地塞咗7本手作繪本俾我哋。雖然釘裝到歪歪斜斜，公仔又畫到甩皮甩骨咁，但係每一頁佢哋都貼滿咗貼紙同埋佢哋自己嘅心意。原來佢哋通宵趕工就係想話俾我哋聽，你教我哋嘅我哋都記得，我哋真係識㗎。有點估到幾個月後，負責人會同我哋講，孤兒院嘅大家唔再沉默，唔再驚。而家個個禮拜佢哋都搶住上台揸咪，分享佢哋嗰個星期嘅感恩事。原來自信呢樣嘢同種蔥係一樣嘅，只要你淋啲水落去，佢就會自己成長。我哋只不過係陪咗佢哋幾日，但佢哋教識我哋，一支燈膽嘅光可能好微弱，不過當你傳俾我，我傳俾你嘅時候，成條路都會越行越光。你手上面嘅燈，可能就係人哋等緊嘅光，燈火相伴，照亮每一段路。你講啊，到你講啦，快啲啦！